今日開始有客下札幌啦，咁啊首先去揾下食先。陽光普照，睇下呢個札幌工廠 Sapporo Factory 啊，呢隻八重櫻唔知係咪關山咧，就係好靚啊！呢個時候去切開一品種。五角星3號館，呢度叫煙特廣場啊，唔係可以吸煙咁解，而係只有呢條大煙通啊。呢邊2號館啊，啊 ，friend 啊，犀利！花圃都整得好靚喎。有呢個拉麵咧，呢度有啲小藝術擺設都幾有心思啦。呢度出去，咦，有啲公園仔喎。呢個 view 的確係唔錯啊！呢度入邊嚟都有一啲食肆㗎喎。矽谷都有間，夠犀利！呢邊有3號館啊，靠呢個拱形咧駁去另一邊館。呢邊係3條館。呢邊咧就2條館，2條館好似多啲嘢賣喎。都係相當之空間廣闊㗎。呢度駁過去1條館。
條館啊，好似又生氣啲喎。有 Vanco、Saria、去Cinemas。咦？點解仲係無限列車嘅？呢度出嚟有盡頭啦。呢棵櫻花開得幾靚喎！而家札幌呢啲八重櫻啱啱好係時候啊！路上邊咧已經有好多呢啲開放緊。F 館㗎，咩嚟嘅咧？大超市嚟㗎。果咧都係比較悶嘅，提子啦、蘋果、橙、金、士多啤梨。咦，二樓仲有啲小鋪喎。藥店。咖啡。